士比亞名劇。而且咧，《哈姆雷特》係莎士比亞傑作中嘅傑作，整個故事咧都充滿哀怨悲慘嘅氣氛。等我念兩句台詞你哋聽咧。啊，哈姆雷特，你係一位咁尊貴嘅人，但係遭遇竟然咁慘，真係慘。叔叔啊，我哋三個進入咗哈姆雷特嘅熱潮啊！哦，哈姆雷特，你係一位咁尊貴嘅人，但係遭遇竟然會咁慘。叔叔啊，唔知啲演員係點樣演繹哈姆雷特同愛菲利亞嘅咧？嗬？如果我有機會睇呢出劇，咁就真係太好啦！冇人啊！你快啲去做修女，最好即刻去。哦，神啊，請你令哈姆雷特變翻原來模樣啦！生同死係一個問題，係一個問題啊！哦，愛菲利亞，你竟然間會咁凄涼嘅！老師，一早啊走嚟班房度做舞台劇係嘛？真係未見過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上堂。你哋落咗堂之後嚟禮堂要揾我啊！係。一陣間實俾老師鬧一大餐啦！弊家伙啦！如果你真係被放逐嘅話，我亦都同你一齊離開呢一座城㗎。哎呀，做乜嘢啊？咁去邊啊？去雅典森林咯。哦，佢哋好似喺度演緊戲咁啊！去雅典森林？係啊。你哋嘅表情咧要悲傷啲啊！而家咧係講緊咧點樣逃離呢個城啊！係。好啦，休息一陣先啦。你哋三個好中意演戲係咪啊？係咯，你哋三個啊，有冇睇過莎士比亞寓言呢一個舞台劇啊？冇啊，我哋冇啊。咁我哋咧就而家咧正在排緊呢一套有名嘅舞台劇。你哋啊有冇興趣參加演出？參加演出舞台劇？演出啊？係咪真㗎吓？哎呀，我唔掂㗎，我好怕上台啊。沙蓮同學啊，你就負責幕後工作啦。咁好啦。咁朱迪啊同斯利亞你哋去參加幕前演出咧。唉，好啦，就咁啦。斯利亞咧高啲就反轉做個後生仔啦，朱迪咧就做嗰個女仔啦。哎呀，叫我反轉做男仔啊！咁難做嘅戲叫我嚟做啊？係咪真噶？老師啊，我哋幾個想自己傾一陣啊。好啊，隨便啦。喂，你過嚟啊。點算好啦？夏文梅老師唔似講笑咁喎。哎呀，咁難得嘅機會，無論如何一定要試一試。冇錯啦，我都好想參加一下幕後嘅工作，學下嘢啊。係啊，但係會有好多觀眾嚟睇表演噶喎。係啊，話俾我哥哥知，佢一定會嚟捧場噶。係啊，一定要叫朱美嚟至得噶啦。啊，不如叫埋你阿叔嚟都好喎。一於叫埋佢啦。叫埋班特頓先生嚟睇啊。係啊，梗係要預埋佢一份啦。你要咁樣決定呢？係啦，如果知美佢嚟捧我哋場啊，做乜嘢啊，斯利啊？朱迪啊，你覺唔覺得我個樣扮女仔係比較扮男仔更加好睇，更有氣質咧？或者係啦。朱迪啊，不如我同你換轉角色啊，好唔好啊？點樣啊？三個見面未啊？係，我哋決定咗參加演出啦。
哦，係呀。咁啊，老師，我哋商量過之後咧，佢哋話我扮女仔，朱迪扮男仔比較適合啲。哦。係咪啊，朱迪？係啦，兩位啊，不如讀一讀台詞試下先啦吓。好啊。首先咧，由斯利亞讀先，得未？得啦。好，咁開始啦。你真係煩噶啦，警告你唔好再跟住我啊！輪到你啦，朱迪。係親愛嘅菲比，唔好用咁嘅眼神嚟對待我呢個有情人咯。你咪講咁多啊！唔該，你快啲扯，我唔想見到你啊！你究竟係咩身份啊？學人哋咁高傲，我從來未見過咁自大嘅女仔嘅。睇下你個樣啊，難得有一個人咁中意你，你應該珍惜先至係嘅。老師，我諗我你果然覺得好啱啊！你演呢個少女演得幾好啊！而且咧，朱迪啊演男仔亦好適合，因為佢個夠晒神氣啊嘛。